早晨啊，今日係11月8號，星期六啦。我一早已經嚟咗肇慶啦。我喺呢一個肇慶星湖大酒店啊，呢個係旋轉餐廳嚟嘅。咁而家咧係朝頭早7點半到啦，我哋去食早餐啦。早晨啊，望出邊嘅景先。我細個第一個收到嘅禮物就係呢一個咯，太耐咯，唔記得叫咩公仔喎，大家有冇人記得咧？我應該記得嘅。裝入邊先。旋轉餐廳，哇，個景幾靚啊！睇下，呢個就係海景啦。哇，仲好多屋啊，唔知係咪雅居樂啊？好啊，我繞咗。你繞咗好，我慢慢嚟嚇。我睇下啲食物先，值得幸福。咁我睇下先。有粽啊，肇慶最出名就係粽啊。早晨啊，團友。景好靚啊！你睇你係啊，我見到啊，係啊。睇下先，呢度咧啲嘢比較熱氣少少，有包啦、例牌嘅啦。睇下先，有得嗰啲。豬紅粥啊、白粥啊、南瓜小米粥啊，睇下先呢個滷肉嗰啲汁，呢度應該係食粽麵㗎。飲品區啦，我先望埋啲食物先。呢啲沙律區啦，香蕉啊，同香港有咩分別啊？有香蕉嗰啲係外國㗎嘛，呢啲係國內嘅產品啊嘛。餃子啊，早餐啊，雞肉腸餃子，種雞蛋，俾我啱先，雞蛋啊，菜啦，唉，唔好睇喺度啦，其實都係呢度就係肇慶市嘅個市區咯。今日我會去邊咧？唔知咪對面咪七星湖咧？呢邊咧就係住宅區啦。啲屋都幾密集嘅喎，同香港個合和中心嗰個旋轉餐廳差好遠喎，係咪啊？梗係呢度靚啲啦，呢度地方夠大，唔係各有各靚嘅，香港都有香港嘅靚嘅，地方大細嘅都有靚嘢噶嘛，係咪？香港係東方豬豬嚟噶嘛，點會輸咗蝕去邊度咧？先，今日可能太早啦，同埋今日星期六咧，好似都唔係好多人喺度食早餐，幾多位？如果你跟團咧，一定係爆。